諗應該係呢個方向，好似去咗一個第二個世界咁樣，因為我係完全未嚟過呢一個位。Wow, so many people, man. Jason, 其實我心情唔係咁高漲，準備出發去深圳玩啦，同啲朋友一齊。昨晚諗咗好耐，因為好緊張。第一次去深圳啊，我但諗下唔係咯，其實係第二次去深圳，但肯定咧就係第一次搭高鐵。我已經見到我啲朋友啦。哇，好緊張啊！我只係出示回鄉卡同埋入呢個景就得㗎啦嘛，係嘛？唔知入到去先好似話最勁㗎。最勁要行好遠。我聽就聽得多，我都係第一次。你都第一次嚟啊？緊張啊！紅雨去深圳，佢已經紅雨。係咩？紅雨咩？是喎，真的紅雨喎！哇，好彩屋企人未開電視啫，唔係知道我紅雨出門口會好緊張。的列车已停止登车，开往福田的列车即将停止登车，请尽快往14B。我哋系咪要行噶？其实检票站，好似叫紧我哋喎。车次 G5816开往。啲凳厅咧，全部拉前晒，要自己揿翻。打直先，大鄉里道咧，咦？佢出去倒轉嘅，係一直即係我未到十五分鐘㗎，唔係嘛？出去係咁嘅啫嘛，即係會倒轉咁樣。出唔耐啦。覺得好像人生在路倒轉行，我不要發生了，好像在路回想這個鏡頭，好像在路回想我人生一切經歷。我朋友說我下車之後到我走一陣可以抵消回剛才的倒頭車裝穿但真的很快到了，十五分鐘噓一聲，就發了一個短短的牛豆咁啊到咗啦，已經真係快了。OK 嗱，我哋今天有一連串的節目嘅，係會一直由頭玩到落尾嘅。其實主要都是吃兩餐啫，講到好似好勁。所有路都是漫漫長路嚟嘅呢一度。因為落緊好大雨，我其中一個朋友今晚佢哋會喺度 stay 嘅，就 book 咗間酒店。距離車站咧步行本身係八分鐘嘅啫，咁但係就係因為都幾大雨，費事咁樣行過去啦。咁所以我哋依家咧就 call 車，我哋人比較多，我哋有五個人，佢呢啲出租車好似坐唔到咁多人。去到酒店咧，咁間房朋友間房未準備好，咁嗰度嘅人咧就推介我哋嚟距離酒店三分鐘左右路程嘅呢個商場度。我哋係咪去飲嗰個茶啊？不如我想飲亞麻手作啊，係咩嚟㗎？喺呢度㗎啫，好似係啲有啲奶蓋好肥嗰啲嘢，係啦係啦，奶蓋嘅就 OK 啦。聽講咧排呢一啲茶或者咩咧，我 friend 話。是要以宗數計的，即是要買定先，然後兩個鐘頭回嚟攞嗰啲。唔知呢間係咪咁樣？冇啊！你翻去先知啦，自己睇下啦。佢寫到明咧，呢啲係網紅小店咯 ，Man 啊 ，Coffee More Than Coffee 呢啲。哇，係喎！雖然你話佢好呢間好靚，但其實我都係嚟過呢一間嘅啫。哇！我想飲啊！試下先，第一次消費。好啊，好啊，好，我嚟數先。有咩好呢？我哋係金融中心，平安金融中心。哦 ，OK。
我都唔知道我想飲咩，睇下先。雪糕啊！嗯，哇，大鑊啦，有排睇喎。係出面其實我諗我都係試過，但如果係咩好味㗎？要撳璀璨碟提醒我嘅。知道。我哋前面仲有，系喎，要等半個鐘喎。因為送貨。O K。即係 ，sorry， 應該係咁講，有27張。哦 ，puff 嚟嘅。哇，呢個好搞笑喎！油炸鬼 croissant， 咁佢到底係油炸鬼定 croissant 咧？睇下依家有冇得嗌先。個個喺食嘢之前食嘢，飲嘢之前食嘢。我哋可以坐入去食。我在那裡買了，是啊，他說可以的。它是提子味，但是有沒有提子味？也有的，少少爆炸糖的。哦，這麼搞笑，提子味爆炸糖不是？哇，爆炸糖好尷尬。什麼人啊，什麼人啊？是啦，是啦。西瓜這個 game 是新買的，裡面是什麼，裡面是什麼餡來的？油炸鬼形的牛角包的酥皮入面有香腸，拍一拍先，但是它不是牛角包，它是叉燒酥，但有香腸的，看看香腸跌到很低，跟著這麼多酥皮的，喂，醒啊，因為你這個食相的關係，拍一些漂亮東西就是靚女啦，靚女喺度。睇下中間。有啊有啊有啊。係啦，係嘛？其實都 OK 喎，唔錯喎，都肥，幾有滿足感。個香腸係嗰啲雞尾腸質地。有得攞餐啦！啱啱食完有得攞餐，時間非常好，謝謝。OK， 依家我哋去咗卓越中心啦，已經，因為我哋食 lunch 嘅地方就喺，好似係喺對面嘅，我估唔到係依個中心係咁大嘅喎，大到係過馬路又成咁樣樣嘅喎，咁搞笑嘅，佢呢度係紅燈，嗰條係綠燈，哦，係喎，因為一係喎兩個房，啊，嚟啦嚟啦，哇，好，二十秒啊，即係一個埋，阿婆過得一半咋，如果唔係好理解。好多外賣人啊，好多送外賣。備處，我哋睇下係咪呢度先。嗰度白色嗰、那個係啊。今日落雨，冚曬啲户外，係啊，等秋天嚟咁係咯。噔噔，係喎，我哋呢一餐係食西餐嘅。噔噔。係啊，佢已經幫我哋安排咗 tasting。哦。炸猪肉丸子用了两个不同部位的猪肉。一个是猪腿肉，另外一个是用的五花肉，蛮有棒。啊，谢谢。Okay.每個 course 都是足份量，我以為既然咁多 main course 會比較細份啲。
好入好味。你唔想出綠色嗰啲咩味？佢頭先有講。係啦，我哋咧打算食完嘢之後就去揼骨，好彩有 Christy 幫我哋訂位，好難搞你睇下。上環去西門死。你要練啊！咩呢個？係喎，多款式嘅。哇！上面好似放一個 magic carpet 咁樣。呢個沙巴翁嚟㗎，脆㗎。哦。咁樣打碎佢。哇！依個其實我覺得好味喎。香港喎，唔好食啊。仲有朱古力甜品喎，唔好朱古力喎。唔好朱古力，因為 hazelnut 嚟㗎，佢係咁係啊。哇！鮮鮮好不得了喎，依個係啊，好食啊，好好食，依個咧又唔係好甜，好似因為好味，因為本身有啲飽，咁冇辦法啦，咁啊理所當然，因為你食嘅時鐘嗰個咁油嘅鬼啊。吃完有吃，吃完有吃。係啊，咁啊西瓜嗰個戰鬥力好強喎。係咯，唔係我食到有啲暈啊，好肚餓啊頭先嚟啦。我就一定要猜先。係啊係啊係啊。佢嗰時講話同老豆，跟住之後就食。咁係喎，嗰刻好好食喎。係咪啊？多嚟啦。行去萬象城啊，可能要。係啊。依家咧。係啊係啊。依家我哋又去揾食啊！我哋話要去邊揾，要去買包師傅。包師傅本身我係諗住晏晝去 coffee shop 嘅，但係因為實在太眼瞓，所以我決定要同佢哋一齊去按摩坐一坐，唞一唞，睇下有冇得按下頭。我好頭痛啊，唔知點解由今朝到依家，可能太早了。我以為朱古力嘅嚟㗎，原來係一間化妝品嘅鋪頭嚟喎。哇，正喎！咁得意嘅呢個牌子我就唔識喎。Daily Disposable， 哦 ，Con 嚟嘅呢啲，幾真喎！哇，夜晚嚟我會好驚我諗。Elmo， Elmo is my best friend。哇，解剖 Elmo 啊！我拍的時候誰看著我不讓我拍，原來是後面那個像他是但我不知道這個是真的 Superman、啊、你沒路啊，轉生史萊姆這個是哎呀我不出他的名字，我用他、啊、維魯德拉，是啊是啊，他是真的龍來的，其實他是天空龍，之後這個是你沒路的其中一個角色來的，是啊竟然看到我自己玩的 game 的人物角色，好搞笑，這隻兔這個捧著那個是夠乾來的，很乾款，這個是很神款，所以它的腎那裡爆炸出來，很乾很神很男人，這個是他們呢就在前面賣包師傅，我看這邊這位朋友他說想夾公仔，你夾什麼？哦，是這樣樣的 ，damn， 有套餐添啊！呢個是我見過最騎呢嘅要夾嘅一個公仔，生菜狗咯，咁佢咪真係？係咪呢只噶啦？應該要乘佢過去啊！哎呀！餐懵的包師傅，剛才我們都是問另外來到的香港人的方向，小姐到底買哪一個才是最熱門和最好的？有肉鬆的包，有肉鬆那個，好，我們就買那個。要啊要啊，麻煩你繼續飛，非常好這個鏡頭，回到去啲肉鬆和麵包分開了，好OK 啦，唔該曬，我可以去揼骨啦，可以揼骨，我送翻五分鐘按手俾你，按手。係。哇！阿月，我唔知睇邊邊先好啊。
買，因為我買新加坡咯。係咯，好，我哋去到依個萬象城 ，book 咗個按摩地方。哦 ，Jolly 依度上去啦。哇！我塊面按到腫曬，好舒服啊！真係。好啦，按完之後又去食飯啦，繼續做豬的生活。等車，我哋依家係食蛋家菜。即係呢個區係算比較即係以前啲咁樣㗎。正常，正常。嗰啲係新啫。哦，即係新，即係應該係我哋今日晏晝嗰度最新係咪？唔係，依度好潮濕啊！我成個鏡頭變曬霧氣，好似凍凍一凍時間。好浪漫，好浪漫嘅感覺，係啊，好似落咗 filter 咁啊！好食嘢啦，好靓啊！呢个咩嚟噶？呢一个椒？呢个皮蛋，皮蛋系啊，尖椒皮蛋。哦，辣料虾，哎呀，辛苦你，辛苦你，唔该晒。呢个咩嚟？哇，个鱼好食。嗯，哇，好靓。太长啦。都唔少人噶啦，其實八個人可以坐埋張台食飯冇曬手，好難得嘅。咁感慨啊，所以真係太好，係咯，好粗口涼。咁咩？你同咗人食飯都冇曬。好啦，我哋依家食完嘢啦。本身佢哋咧就話再去下場嘅，不過咧我就唔得啦，依家翻屋企啦。咁啊變成咧個個一齊去呢一個福田口岸搭翻車落去九龍塘先。希望有位坐，都幾攰啊今日，不過好開心，食足一天。誒、欸，你有講粗口咩？哦、oh, ，sorry， 咁我要再。今日都係超級。超級長的 outing 嚟嘅喎，好飽，好飽，同埋好攰。哇！呢、這個燈好正。係，呢個燈喺呢邊過嚟。自己要拎啲手信啦。佢哋咧頭先喺度講話，到底啊搭高鐵翻香港好啊，定係就咁搭去落馬洲搭落去好？咁啊咬一陣，我就落馬洲嘅。兩樣各一個好啦。今日試曬兩樣。我去到呢一個福田口岸。哦，你話嗰、那個？剛才你說按摩那個是不是就是以前是很大間叫水立方、啊、哦，好多人，我們有少少趕，現在已經九點半了。哇，即刻放心了，原來 weekend 還有多幾班的，十點五不是十點三都還有班啊。 Anyway， 我們上去了，順利過了境。好嘢！我哋上到車啦，哇！好啊，等等，我哋唔好見咁多啦，依家嚟到呢度就為止啦。多謝你收睇呢段片，咁啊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多謝曬你支持。